愛你嘅人一定要無條件去包容你嘅一切，你係咪覺得好熟悉呢？我相信咧，大多數嘅女仔喺年輕嘅時候都會好相信呢一句說話嘅，對另一半任意妄為啦、肆無忌憚啦，要求對方24小時隨時隨刻可以接聽電話、訊息秒回，將自己放喺第一位，將事業擺喺後邊。4個字嚟形容咧，就係恃寵詐嬌。久而久之咧，兩個人經常都會嘈交啦，最後不歡而散。以前細個咧，我都係咁樣噶，咁但係你知唔知啊？經歷咗好多嘅人、好多嘅事之後咧，我先明白，其實呢一個係一個極度自私啦、唔成熟啦，同埋唔自信嘅表現。情侶愛人之間咧，其實真係需要去包容同埋理解對方，但係呢啲包容同埋理解咧，唔意味住對方需要無底線咁樣去縱容你一啲明顯非常之唔合理嘅要求，甚至係做出啲會傷害彼此之間感情嘅行為。無論邊個都應該有權力去表達自己嘅不滿同埋設定一個界限，甚至可以隨時隨地選擇離開。就好似嗰句歌詞唱嘅咁樣，得不到的永遠在騷動，被偏愛的唔可以有恃無恐。